Handover 酒館內容包含粗口、暴力及成人話題，請注意收睇，同埋記得要夠18歲先好飲酒啊！歡迎嚟到我哋 Handover 酒館，今日又玩大排檔13隻嚟嘢。咁今日有啲新朋友，我哋逐個介紹下自己先啦。Hello， 我係阿仁。我係阿達。阿 Ray、阿短、欣仔，我嚟 Anthony。OK， 咁啊，開始之前咧飲一杯先啦。係啊，飲杯。放低杯之前照舊規矩，講輕鬆。輕鬆你太撚慢，輕鬆。快！輕鬆。係咪先要諗翻起不堪嘅水？太多氣啦，有啲我哋想去規矩嗰啲。你嘢係嘛？啊，我哋睇一睇規矩先啦。OK， 睇完規矩咯，開始。邊個先？一嚟嘅，咩嚟嘅？上年都係一嚟就要二。我一嚟二咯。 OK， 呢邊接。多謝爸爸。一嚟二咯。數一數。 9，明白嗎？明白嗎？我開先，跟住我，bang，白，哇！你隻手少少震喎頭先，你小心啲。你震緊你切走。好高階喎頭先。好高階嘅我哋呢度。快喎！即係小震都唔俾嘅。係啦。喂，你攞起唔高階。輕鬆排嘅。到啦。咪一杯答咩？即係常家飲。爸爸。輕鬆。啦。就係大哥。哇！都嘅，10。到你。黐線佬，唔好同佢講嘢，有病。咁呢個使唔使10啊？係咪都係10？哇！黐啊！咁係跌咗佢定咩㗎？我哋可以咁樣玩㗎而家。我哋一個可以自成一個啦而家。好似係取代咗。3代咯。係咪取代咗？唔係啊，一定快咯。但係開2隻。喂，你嘅。你下先啊！黐線佬喺度，一杯啊你已經。一杯啊！我3口。嗱，黐線佬又飛同黐線佬開啫。你可以 keep 翻咩？講咩啊？輕鬆。好，黐線佬冇同黐線佬講嘢。我哋係點計啊？咁呢個？輕鬆。芝士曬啲嘢。芝士之後，芝士係芝士。可以嘅。喂，咁你飲佢死笨啦！上家飲，欣仔嚟噶咯。你先，你唔可以嗌一個啊！喂，飲，你陪飲。陪飲，你周啊嘛，你周啊。到我9，聽定咯，喂，哇！想食哇！你關你咩事咧？啊，你扮咩啊？地下係自己咩？地下唔係自己。喂，睇唔到，但係睇唔到，你飲。喂，冇個輕鬆，你有，響咗有聲㗎啦，有聲係啊，唔可以指地下，唔可以指，因為睇唔到。我矮喎，你認人喎，我高啲會唔會？係啊，喂，係黐線佬啊！飲多啖，你飲2啖，你清，再陪，你再陪，你再陪啊！你都未哼佢杯，你陪人飲，我睇唔到啊！講嘢，我睇唔到啊！咁你想點撚樣？即係你飲咁快講口，唉，好煩啊！快啦，做乜飲埋佢啊！輕鬆。你攞嘢你都講價嘅，係咯，好煩啊！真係唔收，因為當紅包咯嘛。清啊！呢個你踢波嘛？你冇講輕鬆，你冇。有。你冇。冇啊，sorry。飲埋啦，係啦。你飲埋抽牌，輕鬆。誒4加規矩，有規矩加規矩，規矩制。輕鬆。而家喂飲未啊？快啦！咁你都知。你又唔飲啊？輕鬆你講嘅任何句子都有個遞字咯。哇！輕鬆遞係啊 ，ready，係啊 ready， 3大哥，短，拼自自己飲，之後下個呢個一啖先嘅，一啖先。我飲咗先嘅，嚟一半。
一杯，咁你都有。一杯。有陪飲咧，有你嗌陪飲都陪飲。係啊，等先，你一個第字都冇啊，頭先。係喎。哎，唔啱，有咩答唔啱遞啊！唔啱遞，唔啱遞，陪飲遞，陪飲遞。快遞，清遞，清遞，清遞，我清遞。點解要清遞？點解倒 A 啊，成杯要冇啦。清遞我嚟。搞唔撚掂遞。你快遞我你。咕嚕咕嚕低。喂，等，下家飲一杯，都係一杯。一杯啊！我哋封頂係4杯係嘛？封頂有4杯嘅。我屌你好抵！抽牌帝，抽牌一遞。 OK。倒落地，八遞，哇！有 feel 帝，嚟嘢，你遞。遞輕鬆遞。加規矩喂，取消咗呢個遞先。砌輸咗帝先，可以。快遞，快遞。帝，咪照遞，照遞，照遞。再加埋咩支鬼嘅啫？你抽隻二你搞人，對唔住遞，你又知錯遞，衰遞。三啊！攞落嚟，斟翻碗俾佢，斟翻唔係碗。佢係呢度，跟住再加一杯遞。喂，遞，屌你老母遞。我話你咁惡，你推二你咁惡。你差少少完美犯罪，差少少。 OK，而家每講句嘢之前要加埋佢嘅稱呼嘅詞。即係點啊？人遞。要講人名你好靚仔帝咁。即係譬如可能到你抽牌啊，Ray 遞咁樣咯，到邊個？達遞。我想問下欣遞係飲幾耐嘅欣遞？欣仔遞，欣仔遞。累，來，阿啱，大。 Ray 嚟啊，Ray 欣遞。哇！再加多集，因為二遞嘅都係欣遞。欣仔遞。輕鬆。遞。係。咦？開心三字經遞。哦。你冇邊？喂，到翻你未飲晒，你起碼要 double 啊！可以。係啦，一、二、三字經。左邊接，一人一個運動啦。我開啊！你講一次。你講嚟一踢、頭、到、滾、落，榮、哇！有底喎。生、右、遞。你個有喂，等先，你游術有咩游？你周佢咪咯？你可以周佢㗎。我係周佢。開始啊！會有梅友。柔術劍。鏡頭好多啊！七遞。哇！收手。你最中意遊戲啊！收手指。指完全以上啊！聽我哋今日就係想玩呢個嘅啫喎。係啊係。賜杯，次杯，唔係接球打爆。我哋 preset 打爆。打爆我。呢度，我哋 preset 針到咁多。輸咗我就叫做。打埋支流線個人帝，阿威傑，記住咩啊？唔使規矩啊。四遞啊！哇！你果然係候住呢隻 game 喎。好卑鄙嚟㗎。兩隻啊！有冇三隻？花。聽唔會咯喎。我守住。收5隻。呢個斟酌咯，嗰啲位。聽妹喎，3隻，呢個冇得斟酌，唔做。聽妹4隻，咁啊中啊！中咩啊？聽妹3隻，頂！聽妹2隻。聽妹。開晒，我1隻。Thank you，喂你係咪都贏㗎嘛你係咪都贏梗係啦，係地勢係唔啱人㗎嘛。係真係。有速度。 3隻，聽妹打低。聽妹佢打低。一隻都冇。哇！用到呢招啊！即係好招啊！我明明已經玩呢個1隻㗎啦。次次都輸呢招啊！你反應咁快啊？喂，到你啦，你未撚飲完喎？唔係啊，新嘅飲咗啦，啱啱人際斟落嚟。冇啊，冇啊。你收皮啦，你唔好同我玩呢啲啦。係啊！好似分多啖先。叫我收皮，我仲有啲人叫我收皮啊。兩下你清喎。一樣啊呢個，一樣㗎嘛。咩啊？輕鬆。你遞收惡毒喎。到我低，而家到陳二遞。陳 Anthony 大。有冇話幾耐飲完嘅呢杯酒？倒翻到嚟咯。倒翻到嚟。夠大喎 Anthony。
夠低。夠大，喂，你仲差一個人你就係清咗呢杯酒。點飲到咁快啊？你得㗎，得嘅，得嘅。你快啲啦，達低。喂你快啲喎，特仔。哇，有啲料到啊，但係。冇錯。使命必達。五啊，五係維妹。哇！做咩都係？咪走啦。輕鬆計。唉，加柴。輕鬆細，夾一啖。跌咗啲嘢，跌咗個規矩。跌咗個規矩啊！邊個飲啊？秩序啊，所以呢個就知。呢個我都係我抽，咩啊？我抽，邊個抽啊？我諗佢點賣啫。我諗咁耐都唔係喎。呢邊接輸咗嗰個一杯咯，揀多個人陪飲半杯咯。好。哦。我使唔使一杯你含緊？但係冇得揀翻中嗰個，聽冇咧？3隻。哇！揀你。係啦。哇！冇得揀翻中嗰個。咁你啦。你玩嘢嘛，特低係嘛？阿特低，你清啊？你條兄弟。倒入去就係喎，特大。我話跟住玩咁快，係有我喺度咯。開心三字經。開心三字經，左邊先。開心三。一人一個足球球員名。麥。啊！咩啊？洛迪洛迪斯。有冇㗎？洛迪高。洛迪斯有冇？洛迪斯有機會有啊。玩洛迪古斯就有。洛迪古斯有。迪斯足球員，迪古斯又有啊。係啊。咁我哋而家玩圍會。咁啊，維妹。先飲兩杯。兩杯。喂，我點右邊啊？右邊啦，右邊啦，右邊。哇，喂，嗰邊啊？管大。右邊啦，左邊。喂，右邊，右邊啦，右邊。點啊？左邊啦，即係右邊。中間開始先咯。右邊聽會。我開始啦。聽會右邊隻手啊嘛，我哋係嘛？係冇錯。嚟咯。你問你咪得人聽梅啦。嚟聽會。 6隻手嘛係嘛？聽會。你個問兩隻。屌你咩文啊？唔緊要。 3隻。哇！屌你啊！有冇黃牌先？冇啦，少少嘅，小曼。嗌真係。聽會一隻，冇得做。聽妹3隻，聽冇3隻。打我係喺右邊㗎咯喎。得好兩個段。右邊咯，右右邊咯。阿達低收都幾下一份啦，但係阿達低。哇！你好嘈啊！幫唔幫我手？清。啊，清啦。閪嚟呢條撚真係。爭隻2都唔對。揸隻2係做閪。得啦。係。誒，跟住呢隻大手指。真係呢個係好有本命 game 啊！拍7，但係加埋3，拍3。 37。好預備，呢邊接。1、 2、4、 5、9。班數學低，飲啊！好下好玩。難玩，加3好撚難啊！你都未飲完達低， 141。你冇撚出聲啦！你都未飲完達低。其實你真係攞隻2咧，係唔會咁嘅你個人。你加多杯，你加多杯。你加杯，你加杯。你啱，你公道啊！公道你公道啊！一啖得啦，一杯啊！一杯啊3啊！係啊，你睇唔睇到？唔係啊，小麗。哦，加多杯啊！兩杯啊！你飲完呢杯仲有2杯，唔係差一杯。 2杯啊！兩杯。使唔使有人幫你係2杯啊？使唔使人幫？使唔使人幫？係啊，係啦，喂咁嘅意思，喂，唔係你呢隻2咧，你沉撚到龜底都未撚。仲有一杯，仲有一杯，仲有一杯嘅，係啦，咁就好快手啊！差唔多啊！最高1、2、3，最高！喂，佢做乜嘢？我哋加多杯。幾時嘅事啊？唔知啦頭先。哦，呢度有保險㗎，我哋。我哋拍呢度有保險。可以傾可以傾。可以傾。拍37，嚟啊！一定要1開始嘅，唔係啊。冇所謂㗎，你7開始。呢邊接8、11、13。喂，其實呢個係好難喎，又3又7。笑緊到我噴鼻涕。我咁均真，梗係一定要換餐，你啱啱咁樣執多我。你咁囂張，你啊！啊喂！我壞咗，哦，我知啊。拍37，為妹為妹。大眾下家飲多啲人飲啦。好啊好啊。
咁唔信任你。即係卡拉咯。 2025咯， 2025好嘅，好 M 妹兩隻， ，M 妹3隻，要佢拍。聽冇2隻？唔中，哇！哇3隻都2025。搞掂。好發夢啊！去玩緊。好快雞啊！2025。唔係你有乜啖好撚慢？要周係啦咩啊？點解你都可以真人慢嘅？但係佢零啊嘛而家。不過係最快㗎嘛。快噶嘛，啱啦， sorry，係啦，你咁樣啊嘛，飲唔飲？阿拉蘇。呢度有 close up 俾你哋啊！你哋係嗰啲屌你心理戰緊嘅。你攞得好似個手榴彈啊！我呢 I know，哇！咩啊？聽啊！傾啊！開波開波聽啊！開波，繼續到我累大家飛低。威大可唔可以俾次機會？可以，但係大家飲大我哼啫就。吞一唔計嘅，但係如果你一會飲係咪？咪哼咗先，因為如果哼咗唔飲就唔俾，就冇所謂，飲都。哇！你黐個水 PUA 大，PUA 大，水垃圾低 PUA 大，錢啦，PUA 大呢時佢唔想飲啖酒都要俾情緒勒索。 ，PUA 大，我而家好一啖你都要從頭乒乓波，威大，乒乓波，哇！好乒乓，你喎，你就乒乓波，你喎，佢 PUA， bang！哇，哇，咩事？係我啊咩啊？做咩啊？我做咩啊？喂，你唔係唔知你輸啊？我點解輸啊？因為你見咗我咯。哇！你好撚高深啊！你招，你好撚癲啊！你3個飲， Anthony 加到佢又飲一杯啦。一杯啦。哇！你不是很囂張的嗎？唔係你咁樣真係計乜撚嘢？係咩事啊？標準乜撚嘢啊？冇計啊！你鬧佢啦！你鬧佢啦！你係咪唔講？係咯。快啲啊！你好串啊啲，輕鬆大，你串題，你串題啊！係啊！你15分鐘前你好撚你串，正啊！你將熱潛到好撚深啊！下張建議，OK， Anthony 兩杯喎，轉晒，我爭我3已經。 OK，開心3萬零呢邊填一人一個歌手嘅姓陳嘅名，陳。陳，喂你咁樣，你都陳嘅啫喎。3、2、嘿，陳，係啊，計過好撚醒啊！屌你，黐啦！廣三，你識啊？陳喺度，周，有啊，周，陳廣偉，陳廣新又得。你係講關你喂，陳柏宇關咩事啊？恩大，佢真係藝名嚟嘅，陳柏宇係。哇！真定假啊？真係呢個我 respect，小學同學，係咁撚飛啊！大全嘅，點解你會知陳柏宇？兩杯加。我而家先知陳柏宇係陳名，陳廣偉。咁你又知啊？你知啦，我哋 friend 嚟嘅，因為阿偉啊嘛，唔識。阿偉仔啊嘛。或者你仲有一杯一啖啊，飲完。係，快遞，到下個抽個牌先啦。抽個牌先啊！你慢慢飲仔啊！點解係？以為你耳仔啊，嚇靚大。真定假啊？風水你輪冇得踢足球，最後一張啊！最後一張好大啖呢度，你喂，幾勁喂，嚟啊！係咪兩半啖喂，呢度？ 3啖，一杯呢度一杯，跟到一杯，係足球嘅。係一下，啊啦半啦！ 5下，你咪咁有使唔使添啲啊，九叔？你講5啖你飲啊？我飲咗一杯咯，我爭2啖，我敲多下我飲埋杯。有米杯，我一大杯。你使唔使添啲啊，九叔？我唔使添啲啊！你同我飲我我從口出啊，恩仔弟。喂，人都係去中餐嘅一杯呢度。飲埋呢杯仲有一杯。起碼3杯，講真，起碼3杯。有冇你飲呢杯先？加多杯，加多杯。你唔通播咗？喂，3杯啊！我哋三杯，足球係3杯，total 3杯。喂，時間啊，快！嚟啊啦！哇，原來好撚漏打我呢個。知啦嘛，佢
喂，你呢杯可以攞嚟拍廣告喎，呢杯斟到咁撚靚。加士伯，咁美麗。可能係世界上最好嘅啤酒。喂，呢啲撚晒啊！呢啲都撚晒，都撚晒。抽牌，喂，瀨嘢瀨。六弟六弟六弟。喂，呢啲都可以拍廣告咩啊？六37嚟啊！哇！OK OK。我哋呢邊接8，係噃。 10。扮蛇啊！輕鬆遞哇！你好細心。 ，OK 嘅。 14 7 2 1 14。係啊！呢個係喎，冇人諗㗎，淨係諗呢個3，全部人都諗呢個3。7、2、1、14我都諗唔到咩？你係咪諗住個3？係啊，但係係。你一係俾咗隻白我幫你飲一杯。咁唔得，係，咁你飲多杯啊！咁即係你有3杯喎，又係啊你又翻3杯，有3杯喎，爭啊！你俾名，你俾名，你俾我真係慳。我諗到個 get 啊，噴槍酒，呢啲可以拍落邊？抌佢去度，抌佢去度。係要啊！放喺度。做咩？需唔需要 happy 袋？ Happy 走要唔要估拉格先？要啊！喂，你吞埋我頭先，你吞埋我頭等陣先，先，咁用8啊！等陣先。吞咗我頭先，你嘔啊嘔你。OK。欣仔弟用咗8啦，佢掉我出嚟，佢掉我出嚟。係啦，繼續。喂，全部冇低啊，全部有一啖低。哇！仆街！喂，已經抌埋佢喎呢個 game。唔係啊，冇啊，冇啊！去廁所照計啊，去廁所照計啊。咁大鑊！誒，輕鬆遞嚟料，哇！嚟嘢遞，開埋我嗰一份。你俾佢一齊飲啊？夠啦。你有冇等埋佢啊？唔係，我嚟飲，但係我一定要等埋佢先飲。嚟啦！喂，但係覺得我輸我， 8我唔飲我走。哦，唔係啊，你而家開撚咗 game 啦，揾多8啦，開咗啊，開咗。撈你要喺中間抽牌嘅時候先用得㗎。你開 game 係啦，唉，你話事啊！要開 game。誒，輕鬆冇遞兄弟，就啊！交啖喂，你本身。爭一啖啊！聽妹呢邊接，我開俾你，你嗌我啊，你收俾我。係。聽妹3隻，聽妹3隻，有冇4隻？你妹3隻，聽妹3隻，聽妹2隻。收俾你，爸爸。仲有你嗌我呢個你收俾你，聽妹，加油，頂住啊！聽妹。喂，佢乜撚嘢事啊？你拎機啊？聽妹2隻，搞掂。聽妹2隻，走啊！誒，你中意玩啊嘛？你知玩啊嘛？你中意玩？我哋特登叫你上嚟玩呢個嘅。仲有2杯啊！啱啊！你哋兩個新嘅要飲呢個㗎啦。其實呢個遊戲咧唔係太好玩嘅。中意玩。聽住0，喂，哇！你呢啲好撚麻，點俾你嗌多次，你要搏，你太撚震啦！屌，點笑你點可以係啊？嗌多次，嗌多次，黃牌啊！黃牌啊！聽住，2中，你太慢，你太慢啦，你收爹啦！你輸咗啦！太慢啦，你倒埋落去攞個大杯啦！方便啲飲一次過，一次過，你太慢啦，到大杯，好似輕鬆遞。完全冇任咁何嘢。我掂先，可以呢杯你放喺你台面， O K，放喺我台面，我哋4個點玩啊？4個都玩到，加37。咁快我未開，你使啊？你黐線啊！我未開，右邊接，右邊接啊！準備定啦44，對啊，有快你太慢啦，咩啊？45啊，唔撚係喎。 3咯，3咪45咯， 3乘10得30，3 5 1 15，30加15係45。點解咁撩啦？叫咩啊？咩啊？35 45咯咪，因為45入嘅咩啊？Oh no！我一嘢 predict 咗啦。你嗌得呢啲一定下個牌啦，屌！諗乜啫？其實3個人，即係第3條牌嘛，即係嗌嗰粒碼，其實係嗰條牌，因為佢覺得下次咁嗌嗰粒碼係你，所以其實喂，冇人聽啊！收皮啦！一定要嗌㗎。你一緊乜由你頭先計我都唔知你一陣乜㗎啦！我哋3個喺度講嗱，做咩？喂，聽過？喂，差3杯嗰個翻嚟，三杯，唔係你做咩喊？喂，你隻眼紅晒做乜啦？你做乜喊啊？唔好喊啊！你唔開心啊？你俾個馬桶喊，唔開心啊！你咪點解馬桶下？你俾個馬桶喊咩？真係打急，你望下嗰度。
嗰度。你望一望鏡頭，你望一望鏡頭，你係係咪㗎？係啊，啱啱你抽㗎嘛，得3兩啫嘛。兩隻平頭啊！咩喎？並棒哇！哇！喂咩做咩啊？哇！並棒哇！你兩個都做咗，你啱啊，但係你都話你啊！冇啊！但係你要培養嗰個練哇！嘢，啱喺度其實。佢玩鳩你啊！加兩杯，加多啖，咁你加多啖。呢度啊！係，但係呢個我本身揸杯嘅，我而家飲一啖。個杯係我坑你3下嘅，我哋一齊，真誠嘅個我哋樣，一齊飲晒佢啦。我唔忍心。佢望住我樣咧勁，佢望住我樣勁可憐，好性感啊！好性感。你唔係以為拍完上一集唔使飲，你又唔使飲翻第2集？恩弟，喂，第3集我退出啦，我飆到下一集到我遭殃㗎，我唔得啦。恩弟，喂，真係唔好行咯！我哋呢度係手榴彈嚟緊手榴彈嚟緊沙拉瓜啦 ，reloading，快好！低坐低，坐低，我哋翻嚟表演下清咗杯抽手指先。喂，到邊個抽啊？又低， 3、2、1，我唔知喎。 0。咩啊？我抽鼻毛彎到佢真係。哦。我幫你抽啊！你太遠啦，喂，真係唔該晒。唔好客氣啊！其實一直都話你冇講大，唔係啊，早啦，大你咁大，冇講大，你一啖，你飲第，你陪飲，你再加多啖，一杯啦，半杯，唉，即係都係3杯半咯你睇佢， 3杯半啊！咁。越飲越多啊3杯半。你呢個眼神，恩大3杯半，恩大。喂，你眼真係反喎，你真係喊啊！你真係啱啊！有地下咧，快啲啊！我冇啊。喂，你冇嗌，你全部嘢都冇嗌低啊！你有乜打佢？唉，陪飲，再加一啖，即係4杯。兩杯。 1、2，本身3杯半。撞咗，撞咗賠低，兩個人，佢再加4杯㗎啦。喂，你飲啊？你做咩成杯喎？到你啦，3。喂，你嗱臨收嚟啦！翻你㗎啦，幫你 double 啊，成杯！恩仔係我頭先去到，我之前清撚咗㗎啦，已經去廁所啊！冇計㗎，大曬啊！你自己避就可以留翻。我留翻。 OK，就推佢，double，係啊，到翻去 double 啊，飲咗3。卡卡西幫你飲㗎。嚟俾多5秒佢啦。 5、4、3、2、1。嚟，兄弟，喂，佢未玩 game，未玩 game。 OK，唔係佢撞機 OK。喂，黐線佬嚟，飲低人佬先。 1、 2、3、 4。懶係醒嘅你冇。嚇你又話有4咩？大啊！哇，佢有2啖。係啊。你而家仲爭幾個杯啊？我有冇 happy？佢啱啱有杯。喂，happy 袋兩杯再啱，都係3杯。古拉格斯呢個繼續拉翻，格斯古拉格斯都係爭3杯。師兄你呢個你呢個都有得哼，屌你黐線佬啊！你呢個任何個做咩啊？但係隻耳咪去我冇古拉格斯啊，任何同你一樣咯，屌佬，你頭先仲陰啦。 3、2，等陣先，有射喎，欣仔帶你。哇！喂，等陣先，你跌啦下邊個桶。喂，你嘔落個桶度啊！揼係飲幾多啊？一啖啫嘛，一啖。一啖。俾鏡頭，俾鏡頭。呢啊，傾喂，一杯。一杯。Dạ. 喂，走。陪飲，都係我抽咯。你想要用過定未用過？邊個？未用過。 4。 share boost。喂，取消啊，傻閪弟，全部取消，但係我照咁樣講嘢大嘢。唔俾講粗口。因為我係斯文人。你着晒出衫啊，唔得你一個先啊！我扣翻粒樓先。你係要嘅，佢唔係佢爭有㗎，兩杯我半。太真唔俾講粗口嘅。係。定係唔俾講錯？大家飲。我就嚟 set 唔俾嘔㗎啦。大家飲，大家大。大家飲，叫我坐飲加翻啖。係啊，比較。我哋呢邊勁嘅咪坐右邊，你睇嗰邊做乜撚嘢？兩邊揸住個坐。喂，你翻去吸翻咧，呢邊係嗰啲陽光普照，嗰邊係啲落緊雨。狂風雷暴10號風球。係啊。我哋呢邊係 happy 啊。我下次都坐右邊，我但係用呢你掉啦，你係咪想翻掉咋啦？係咪想掉啊？你唔好，你攞呢度有放翻低士多蛋、啊！醫布蛋同埋屈蛋都有啊，高爆手榴彈魚。蛋都有啊。飲咩啊？魚蛋。加杯，兄弟，笑你老母臭啊！加杯，粗口你講粗口。唔緊要啊我。要賠咯。
你唔好笑啦。加啖俾我啊！你要飲一杯啊咁。解？飲一啖，飲一杯，即係你四。唔係你笑話形容咗垃圾個魚蛋。都冇啊，唔好笑。喂，等陣佢倒酒啊！飲翻晒啊！佢倒咗垃圾，擺個垃圾喺個空度。我哋有 VR 啊！我哋有 VR 啊！魚蛋。都冇加多杯，加多杯。明白。仲要扮扮口，仲要扮口，屌你！抽牌先，抽牌先。到邊個？到邊下個個？到我啊！你抽咗 A 啊嘛？係啊。你抽到傾啊！我知啊，我講笑。五啊，喂喂。嚟，右邊接。下3加太多啦，下兩飲死啦。下2加5杯。聽妹3隻。啱啱兩隻實力開翻先。打翻先開翻先啦你唔好平時唔係咁㗎，平時唔係咁㗎你好 friend 嘅以前。聽住，聽住咯3隻。哇！你全隻係3隻。嗱，張妹走飆到中啦，兩隻，喎，有冇3隻？中啦！啊，你兩你交咗2啖真係3杯啊！開心三字經版，開心3字經。好嘅，開心快三字經版本，一人一個中，邊字？出粒。一人一個中國嘅皇帝啊！你全真名定咩啊？藝名都得。咩藝名？皇帝嘅藝名，個皇帝叫咩？稱號，稱號，稱號。仲有咩名？ OK，你3、 3、2、詩，冇走。你詩咩？李思煙啊！你詩啊！李思煙爹撚咗。喂啊！你Siri 有冇皇帝係叫李斯乜嘢㗎？李斯。詩字啊！我揾唔到任何相關嘅結果。俾人2啖啊！呢個你加多杯，係加多啖，一啖俾一啖俾。即係你飲完呢度之後，仲有3杯。喂，屌斟呢度俾佢啦，佢好撚煩。到你啊，欣九就咩就係，啊飲一杯先，飲一杯先。你飲多杯啊！你飲多杯。但係斟3杯倒落去個杯。喂，仲有3杯，仲有3杯。其實你係掠咯，你唔係嘔咯。開全，開全。嘔唔係杯。嘔係好似我。試下，試下。喂，你個頭皮啊！嗱，我第3杯放呢個位。喂，其實呢杯咩玩擺手指，其實4輸4杯啫嘛。到你抽啊，欣，係啊，真話，做2杯。我哋唔使煩啦，係啊我都話你哋改唔到嘅。俾個。喂，傾啊，3杯。哇，靚！飲杯先。係抽住先啦，我斟俾佢啦。佢哋兩個會出貓啊。喂，但係我三手指。我想問傾咗有冇啊？傾咗有冇啊？有兩隻。誒，你定埋下隻傾咗定埋下兩條，你度一下傾咗。都揸咯。我提定你啊，有機會到你。最多4杯封嘅。有機會到你，有機會到你。最後一隻，最後一隻。有機會到你啊！ 2杯啦，好唔好啊？唔得，一定要多過上一個或者一樣。邊有得咁？都係㗎，因為你人係求進步，你唔係進步。有啱係3杯啊嘛。你有啊？3杯咯，至3杯3杯咯3杯都傷嚟㗎。封頂4杯。因為冇可能退步㗎，佢話。啱嘅，即係一定要進步。Evolution。喂，你有大杯，你用撚咗。我有冇多隻大杯啊？嗰隻。邊個你開㗎？呢邊啊，呢邊。照舊啊，照舊。好嘛？呢邊啊。係啊，照舊啊，你。聽妹3隻。中。係啊。你知唔知？聽妹3隻。3隻。聽妹3隻。聽妹4隻。聽妹1隻。聽妹1隻。隔離。聽妹係啊，1隻。右邊係好你。哎呀，你知玩啊！你識玩嘛？你識玩嘛？一鋪未飲過。聽住2隻。唔中。喂，真係聽妹1隻。唔中。喂，唔得啦！你一定走咗㗎啦，你喐咗㗎啦，到你。淨係可以向上啊！我哋有邊啊？我哋有邊啊？可以向上喐啊！2隻。中。中晒。唔怪你咁中意玩呢隻 game 啊！原來你咁撚勁。你兩個慳杯啊！哎呀，喂！你兩個慳咗。係呢隻杯啊！呢隻杯啊！你哋兩個不如打。哇！有少少咁多打機啊！3杯。搞緊嘅。3杯。喂，傾啊！拎多個好膠，拎多個好膠頭杯俾佢，唔該。乜撚嘢啊？點解我會加入？點解我會關撚事啊？關撚事啊！勁啊！拎多個俾佢。
杯真係。關我撚事啊！喂，嗱，即係你對我哋啊嘛。唔係你哋渣嘅咧，就係呢啲杯咯。我抽個都唔係好多隻牌啫。8。收幾多？收幾多？上次幾錢啊？你隻8。 300，你覺得我應該收幾多400， ？420啊！有冇6？係好噃。撞咗。做乜嘢啊？黃俊仁，你係咪算啊？人哋做乜嘢啊？我加呀，啖，我有冇一啖？哇，夠唔夠啊？夠啱啱好，啱好。喂，啱好，哇啱啱出爐啊，好嘅，真係。下個玩咩啊？上家，玩提醒大家，仲有一鋪收手指。咁你都要加。我係喎。有冇去廁所先？唔急啊！邊個？你頭先話係唔急啊！但係得翻2隻喎。其實阿達講真咧，今日咧得我哋3強。本大，講真得我哋。我向你致敬。 200蚊幫你清。哇，200蚊看地條，講得200蚊真係屌，200蚊地條。 200蚊。即批喎， 85咁多，85。哇，抵啲喎呢度。喂佢批喎，批嘅，批，如果我哋嘅交情150中嗰度，做俾你，做俾你，做俾你，幫你清。我諗要俾200你喎，有佢。慢咗，慢咗。 246，600蚊超晒咯。喂，600蚊4蚊錢。我交俾你600蚊超晒，阿月，交俾你600蚊超晒， 600蚊先我先晒。佢85加200， 600蚊清晒。咁幫你清。講真，我哋都有咁多啊，定係哼到幾杯啊？我唔得。哇，哼多杯都一啖啫，講真。話 Ray 收到。 200蚊做唔做？做咩啊？係啊，好公道啊！喂，師兄，你咁樣我一定飲得晒啦。啱，2嚿啊！輕鬆。喂，而家開始咧，你咁快你講明幾白你哋嘅辛苦啦。原來輸一杯係好辛苦啊。 2嚿啊，2嚿啊2000啦。OK。 2000喎，你講都係2000喎。哇，2000啊！我係講嘢攞嚟啊，哇！又賺下啲外快又好。 200，2個我做。佢要批咗先啊，批咗先啊。我都有啱啱批咗我都有我信佢啊。全部都對家飲。我哋未。 2000，我200我一定做啊！黐撚。我都買。哇！有一半咋，佢追到人。我咁你一個先得唔得啊？我達得翻3隻牌，睇睇你。屌，最後咪我。係咪仲要差唔多啊？要咁 double 㗎要。我想既然抽咗一隻冚家鏟，仲有一隻哇！好撚手醒喎你。 2,000 years later. 我覺得20分鐘嘅時間一定要食。擺手指，好家，我先，曹正教兵一妹，4隻，唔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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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幾隻？唔中5隻。唔中。咩啊？我都走啊！聽冇4隻，哇！聽冇呢4隻。等多下你陪飲。有冇先？啊，飲埋呢杯啦，1、2，加下呢杯，你加喂，多杯。張張張杯，我哋啊，聽冇？2隻。哇！聽妹，2隻，快啲！中，聽妹，喂，你加多杯之後。 2隻，點解加？我哋3隻。聽冇1隻。點好啫聽妹2隻。 ？Yes，爸爸，啊！你飲啦，你知玩啦。根本係。佢起咗你手地啦，你慢啦，太難啦一定唔係你啦，一定唔係。你都冇撚。好撚 friend，好撚 friend。黐線！我同我爸爸一齊望住。聽妹。 Yes，爸爸。唉，你話事。唔緊要唔緊要，嗌過好 friend。嗌人哋嗌多次，點都中㗎啦，橫掂。嗌多次，係你嗌一次。要佢心服口服。我心服口服，你要我心服口服。以德服。擺過嚟，我哋以德服。你擺過嚟。話你知咩用？好嘅話，OK。你知咩用？話你知咩叫以德服人？聽冇事啫。嗱，冇啦，真係唔中啊嘛，即係波東拉。喂，再係你有波有冇？東拉，即係大家都聽唔兩隻。喂，張啊，你張，你做餐呢度。聽妹。恩仔。拉。聽冇兩隻。我咧。快，你知玩啊嘛。你知玩啊？以德服人。中。知玩啊嘛？一隻都有啊，一隻都有一隻都有。做咗200蚊，我幫你飲。價錢㗎嘛。復活啦，我復活。
later. 你數。你唱啦。我唱得唔好啫，原來係。哇！喂，咩事？你又有咩？佢喺度嗌咯。你咪撚做效果啦！我哋呢度唔使做效果啊，戇鳩。Later. 你轉數好啦。哇！你 One eternity later. 係。咁今日嘅 Alpha 酒館就飲完啦。 Yes， 一個犧牲者，一個犧牲者。係一個死咗。咁記得 follow、subscribe 同埋 like。係。求其下杯，求其下杯。下杯。咁啊，就咁。拜拜。拜拜，下次見留言再講。拜。拜。完啦。